好，咁咧就今日咧同大家咧就講一講呢個奧林匹克數學嘅一個經常會出現嘅行程問題啊。呢條係一條幾難嘅行程問題嚟嘅，咁啊適合一啲高小啊啱啱學咗速度、距離、時間嘅關係嘅同學仔啦嚇。咁當然一般中學生都可以睇睇嘅。啊咁呢條問題咧就係話咧就個故事都好長啊。甲乙兩個車同時由 A 去 B，咁咧就速率咧就分別咧甲就係每小時60公里，乙咧就每小時50公里啦。咁甲到 B 嘅地方嘅時候咧，乙咧已經咧停喺途中加油站咧已經12分鐘啦。咁咧甲咧就喺 B 嘅地方咧休息咗10分鐘之後咧就翻轉頭咯喎，去翻A 啦嘅地方啦。而乙咧就喺甲開始回程之前咧嘅7分48秒咧就繼續向呢個 B 嘅地前進啦，佢未去到 B 啊嘛。咁咧就當然有機會相遇啦，係嘛？咁而家咧就話 A、B 兩地相距210公里，咁咧甲乙兩車會喺離加油站幾多米嘅地方會相遇啊？處理呢條問題咧，首先第一步當然咧要知道咧呢個誒個距離、時間、速度嘅關係啦咁就誒速度啦必速度就乘以時間，就等於距離啦distance 啊。咁學下啲英文啦，大家咁咧就即係話換言之，時間咧可以等於距離除速度啦。啊，好啦。咁我哋畫翻幅圖睇睇咯喎。咁首先咧就係 A 點喺呢度啦B 點喺呢度咁咧就我哋甲咧就同阿乙咧一齊喺 A 嘅地方出發啦咁咧就個故事就係首先甲去到 B 先咁我哋首先第一步咧，我哋咧就會係用呢兩個資料A、B 就係距離咧210公里。咁咧，甲每個鐘頭咧就60公里。咁我哋第一步咧就應該咧就係計翻甲用咗幾多時間係由 A 去 B 先，距離除速度210除60，咁呢啲自己慢慢計啦。咁3.5個 hour，3.5小時咁第一步就係呢度啦，計咗呢個地方先咁第二步咧就係話睇翻第二行啦。咁咧乙嘅車咧就係停喺當阿甲咧就到咗 B 嘅地方咧，咁乙咧就係會停喺途中加油站已經12分鐘咯喎。即係話咧係乙咧就唔使3.5個小時咧就已經到咗加油站啦，係早過阿甲12分鐘。咁即係加油站我哋當佢喺呢個地方啦咁我哋當加油站喺呢度啦，呢個加油站。咁乙咧就早12分鐘已經係到咗加油站啦。當阿甲到咗 B 嘅地方嘅時候咁咁我哋咧就計阿乙咧就用咗阿乙咧又去到加油站咧應該可以計到行咗幾多公里嘅。咁我哋就速度50，咁又唔使3.5 hour啦。咁咧就3.5減翻12分鐘，12分鐘你要化翻做小時記得12 over 60咁咧就用咗3.5減1/5度啦個小時啦嘅時間就去到加油站。咁我哋計一計啦，咁你自己慢慢計啦，呢度應該就計到165公里嘅，即係話呢一段
就係加油站去到A 嘅地方咧，距離係165公里。呢個第二個步驟啦嚇。第三個步驟咧就睇睇啦。咁啊甲咧就唔係即刻回程喎，要唞10分鐘喎。咁其實咧喺阿甲唞嘅時候咧，阿乙咧已經其實咧喺甲開始回程前咧，分48秒咧就繼續前進喎，繼續前進就用咗7分48秒。好，咁呢7分48秒行咗幾多公里咧，亦都可以計到嘅。第三個步驟都係阿乙啦。咁我哋哇7分48秒好麻煩喎，我哋轉翻個速度係分鐘先啦，1小時50公里，阿乙。咁呢1分鐘咧就應該行得幾多公里咧？就60，除翻60啦，因為1小時有60分鐘。到7分48秒用幾分鐘咧？咁咧就七由48秒轉翻到分鐘，即係48 over 60。咁呢條分數問題咧，你自己分數乘法咧，你慢慢計啦。啊，你自己應該咧計到6.5嘅。咁即係話咧其實咧離開加油站月咧就喺呢7分48秒咧就行咗6.5公里喎。好啦，咁呢個時候咧甲開始回程咯喎。咁甲開始回程，好啦。甲開始回程，咁乙咧就繼續前進，乙咧就繼續前進，同時間好啦，佢哋會相遇咯喎，係嘛？咁而家咧就係條問題就問呢樣嘢啦。甲乙兩車咧就會係距離加油站幾多米相遇？咁我哋咧就計翻呢個相遇地嘅路程啦。有幾多先？咁其實可以計翻比例嘅，因為甲嘅速度就1小時60公里，乙咧就1小時50公里嘅，即係話佢哋嘅速度咧就係6:5啦，好明顯啦，即係甲快啲。咁即係話換言之咧，佢哋如果同時間咧喺呢度同呢度出發嘅話咧，佢哋相遇嘅時候咧，其實咧甲咧就行咗6分，乙行咗5分。啊，去到呢個相遇地點，咁我哋計翻比例啦。我未計之前，我哋要知道呢個距離有幾多先。啊，唔難嘅，因為咧甲同A、B 兩地咧就係相距210公里啊嘛。咁我哋咧計翻啦，210就減翻呢度165同埋6.5啦。咁呢個好容易計啦，38.5公里啊。好啦，咁咧最後我哋應該計到呢一段啦，係有幾多啦？呢一段有幾多咧？就佔咗5份啊嘛，38.5嘅。咁38.5乘翻 total 就6+5啦。咁佔咗5份。等於咁你只要自己慢慢計啦，又係10.5公里，呼之欲出啦答案。最後可以呼之欲出啦。咁咧就係、距離相遇地點距離加油站幾多？記得加翻6.5喎。呢度至呢度啊，17.5加6.5，咁咧就24公里。睇清個題目喎，小心啲喎，因為我哋比賽咧，呢條咧我話俾你聽，呢條係2017年嘅小學6年班嘅咋，小學6年班嘅華夏杯晉級賽嘅丙部題目嚟嘅。
嗱，比賽通常就唔使列式嘅，就最緊要寫啱答案。睇清楚，距離加油站幾多米啊？唔係幾多公里啊？咁所以你換證咧，個幾多米咧？你乘翻一千啦，1公里1千米，答案應該咧就係24米啊！呢個先係最後答案啊！咁睇嚟咧，呢條題目咧好多問題嘅資料俾咗你嚇，睇你個步驟次序應該係點樣去處理啊？考慮嘅點樣處理個步驟次序啊？咁咧最後咧，你睇到啦，其實咧搭車在 B 地休息10分鐘咧係冇用到嘅，係咪所有資料都用到咧？其實唔需要噶，有陣時啊。咁咧難就難在咧呢度好多資料俾你，同埋個次序揾邊樣先啊？咁呢個如果你一步一步咧，咁有次序去計，好似我咁咧，就應該最後都可以計到嘅。好啦，嗱，呢個行程問題咧就講完啦。咁我中意我套片嘅就可以分享俾其他嘅同學仔或者朋友睇啦嚇。咁我嘅播訂閱咗我之後咧，我個播放清單裏邊咧仲有其他種類嘅片嘅。好，我如常同大家講，再見啦，拜拜。